好多海星喎，咁3隻斷咗啊應該。呢度又有喎，咁多嘅。我哋掘星嘅變咗。係啊，你唔好掘到人。喂，你唔好掘，喂，唔好掘斷佢啊啲星。係咯，都斷咗啦。啲斷咗呢隻，佢不嬲都不嬲斷咗。啱三緊。拆加啫。變咗玩水啊！刮啊！心啊！純粹係刮心啊！啊！擺佢最高，佢個速度先。而家冇嘢嘅，你掘到幾深啊？唔係好深啫。哇！有隻嘢喺入邊喎，係咪啱啱隻海星嚟㗎？好多海星。可能係喎。總之炒就好多海星咯，勁多海星。哇！叻！咁小心啲咯，好多。好，唔係啱啱掉落去嘅咋。哇！好生猛喎！去食米先。咦？咁捉多隻海星啊？喺養魚個魚缸度喎。呢一隻啦，咁開心。咩啊？好笑你咋？好斷腳嗰啲。哇！又好勁。好啦，夠啦，行出啲啦。都冇料嘅。按摩先，快走翻啦。冇嘢喎。掘到幾深啊？唔係好深啊！而家啲線翻落去。標到啊！線緊翻落去。唉，算啦。係第一次行到唔熟啦，所以見到好多未拍水。係我知嘅。嗯？真係唔會。啲泥好軟㗎，你要反緊啊！我真係。我沉緊落去。咩幫佢反翻？斷咗添。哇，好核突啊！有一隻。係咪要反翻？反。爭啲堆埋咗呢個嘢。哇！灰鞋啊！你講爛機我俾你。真係好跟佢。阿 Rachel 你好蠢嘅，你喺我前邊咧，我一要咩？你估會點啊？我知你會嘅。你對白冇啊，冇料喎。我已經入咗水啦，真係。你挖到